4月1號星期二，咁嗰日我就去到巴人嘅 store 嗰度，就去買嘢。咁俾錢嘅時候，見到有一個男人，咁樣佢就買2罐可樂，好似唔夠錢，咁樣覺得好唔好意思。仲有好似有少少 swearing。咁我見到嘅情況我就好難過。咁俾完錢啦，就出到去，見到佢喎。咁見到佢同埋另一個女人會合。咁神就同我講，聖靈同我講話，你要將20蚊俾呢個男人。但係橫梗5月嘅我就喺度同神講，我話我而家直開車，嗱，喺佢前面有空位泊嘅，我泊低咗，我就落去俾佢。如果唔係，我嘅意思就係我就唔俾，或者我唔會去追佢㗎。你睇下人幾差咧，但係神真係好信實㗎，果然咧佢前面仲有好多空位車。我泊低咗嘅時候，佢都未嚟到，咁我就落車啦。咁我見到佢同埋另外一個女人喺埋一齊，呢個女人擰轉頭嚟望住我，見到佢隻眼呢，就係藍色嘅蛇嘅眼睛，另外一隻應該係普通嘅，佢個樣我睇得唔清楚啊，因為佢好似係戴住帽嘅，有 hoop 嘅，所以呢，我就睇得唔清楚。咁樣我就同嗰個男人講話，主耶穌叫我將呢20蚊俾你。咁樣佢就望住我，即係好奇怪咁個樣。之後佢就指住佢個袋話，我裏邊有錢。咁我話，係啊，但係主耶穌叫我俾你㗎。咁樣佢就之後就好開心，啲錢就俾風吹跌咗，因為佢拿得唔實。咁我地下執翻嚟咁俾佢，佢就好開心講話多謝。咁樣好奇怪，佢個朋友嗰個女人呢，就即係照計，你個朋友同人哋講嘢，你都會停一停啦，係咪？咁佢係完全冇停到嘅，佢係一直咁樣行，咁樣去走，就冇回頭，亦都冇停過等佢個朋友。唔知點解啦，或者佢望到我嗰陣時候，佢見到主耶穌基督或者係天使喺我嘅周圍，見到神嘅榮光，定係佢覺得個 demon 覺得呢個人係咪傻㗎？佢見到我咁個樣，佢居然唔驚。我諗佢知道自己個樣恐怖啊，所以咧佢揾啲帽咧笠住個頭，所以佢樣係陰暗黑色。但係佢當佢望我嗰時都好清楚係邪惡嘅，我仲同佢笑咗一笑，因為見到嘅，因為點講？見過嘅 demon 太多啦，同埋啲動物嘅人嘅樣亦都太多啦，所以咧覺得知道呢個世界就係咁噶啦，係魔鬼撒旦空中屬靈掌權者掌權噶啦。所以我哋神嘅兒女係好寶貴嘅，因為我哋去到邊度都會發出神嘅光輝。所以冇驚過感覺嘅。就算你俾條怪獸我，就算見到隻咁大個熊，個個見到都 freaking out，我又覺得唔需要怕。咁我就係不斷咁祈禱啦，喺心裏面用方言禱告啦。咁樣
都唔需要怕，因為我哋神畀我哋一個係勇敢嘅心，同埋我哋係神嘅孩子，我哋更加唔需要怕啦。我試過嗰陣時帶過一個殘疾嘅小朋友行街嘅時候咧，係見過啲大熊嘅，好大隻嘅，嗰隻黑熊定係灰熊我都唔記得啦，好大隻，啲人見到啊，佢哋直情哇嚇到咧，即刻傻咗咁啊！好多個大男人，佢反而見到點解呢個細細粒嘅女人都冇乜反應啊，都唔驚咁樣，覺得好奇怪。呢啲就係神嘅正常，同埋人嘅覺得唔正常咯。我哋係受神嘅保護，當然我唔會走無端端撞埋過去啦，係咪？咁樣，但係我哋會知道神係保護我哋。咁樣，我同埋個殘廢嘅小朋友亦都行唔得遠。咁我哋只要慢慢行，或者停一停。咁咪得咯，唔需要害怕嘅。呢個亦都係聖靈親自嘅保護啦，所以係完全冇害怕嘅。所以做神嘅兒女，做天父主耶穌基督嘅孩子，係真係好幸福噶。呢個世界上咁多人聽從呢個世界嘅王，甘心做佢嘅魔鬼撒旦嘅隨從者。真係好可憐噶，求主耶穌基督嘅寶血潔淨，求父神開恩施恩憐憫。以上不完全嘅禱告，專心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，阿門。